以往都試過嘅，咁就係我哋講啦，用我哋自己嘅權力啦，係咪？咁就會係，喂，你真係玩得太多啦，係啊，你玩咗2個鐘頭，你已經係好夜瞓，你知唔知你好夜瞓嘅？你夜瞓咗好多喎，係啊，仲有啊，你先玩手機，你睇下你即係好沉迷啊，聽唔到爹哋媽咪講嘢啊，已經咁樣，跟住你瞓覺又唔瞓，我哋要 cut 㗎啦，嚟緊一個禮拜冇手機玩㗎啦，咁樣係啦，冇 WiFi。今次之後就真係要俾佢 active listening 啦，我哋自己用咗 iMessage 啦，同埋我覺得係俾佢哋去 make 一個 decision 同埋 alignment，instead of parent 話俾你聽，而家你要玩幾多個鐘，同埋你要 cut WiFi，係佢自己自願嘅心甘命抵嘅，就好 honest 咁樣。啊，係啊，爹哋你都講過啦，係咪？即係有個 dopamine 啊，咁就令我哋即係可能好 addicted 啦，即係跟住咧就可能完咗打手機又發脾氣啊，又唔可以 focus 啊，咁樣我個仔就1五110咁樣講晒出嚟啦。咁跟住佢哋就冚啦，又佢哋兩兄妹冚嘅，咁到最尾，咁好啦，weekend 2 hours 啦，咁樣即係最尾個 conclusion。佢係心甘命抵、自願地係啦，即係講出玩手機好處唔好處，and then 佢去 make 一個佢哋覺得 optimal 嘅時間，而呢樣嘢係佢哋 so far 每一日佢哋都好 aware 去計數咯，係啊，係好好嘅，因為其實我哋係靠問問題，佢哋兩兄妹自己去 make 嗰個alignment。